呢度咧有一堆人咧就係扮健康嘅，好啲有一堆人咧就係嗰啲超級靚仔靚女嗰啲，就就真係好 fit 嘅。有一啲就8點鐘喺你身邊行過揸住罐啤酒冇錯啦，嗰啲。係啦係啦。早晨 ，Day 3，冇錯。今日朝頭早上8點鐘嘅 Mobility Flow，今日捉埋你嚟做 yoga 啊！佢寫住 No video recording。好，而家我哋準備上堂中。Later。佢好似有啲誤會喎。It's Chinese Kung Fu 。良品選物店已經正式開幕啦！我哋第一個引入嘅係一個韓國品牌 Div， 係一個小眾手袋品牌。佢哋有好多唔同顏色同埋材質，主打輕巧易襯。大部分嘅材質都係線水嘅設計，有大中小幾個唔同嘅 size 可以選擇。個袋其中一個最大嘅特色就係側邊有一條索帶，可以調校手抽帶嘅長短，令到個袋可以成為手抽、側孭袋等等。亦都有少量嘅款式係可以做成斜孭。另外個袋都可以摺成非常之細嘅 size， 去旅行帶多幾個都唔嘥位。有興趣嘅觀眾可以去到良品選物網店選購，或者去位於天后廟道嘅 Coast Coffee Pop-Up Store 體驗實物嘅質感。嚟鋪頭買仲有特別嘅優惠添㗎。上完呢個 Mobility Flow 點睇？係咪有啲難度？呢堂我唔真係唔係講笑啊！有啲難度㗎，佢係咁要你處於一個半坐，要趌起少少嘅狀態，要 core 用好多力，跟住之後仲要再轉個身轉嚟轉去咁樣。我已經重㗎啦，大佬。佢隻手腕即刻搞唔掂啊！係啊，我手好痛啊！承負唔到自己重量啊！佢今日叫我咁樣做嘅時候，我先發現呢個動作係幾舒服嘅，對於我嚟講。係啊，你已經好舒服啦。係啊咁你隻手會好緊啊，呢度啊因為我冇乜感覺做呢個，但係嗰個老師好勁咯，啲 core。有個 mode 係 beast mode，我話你長期都係佢真 beast 係 mode。beast mode 嚟嘅，所以今日呢堂咧明顯地係少人上啲。琴日我想即係齋拉筋咧係爆滿座，但係今日咧係得4個同學嘅啫，後尾中途已經放棄咗。但係 anyway，我哋依家去上埋呢個泰拳班，睇下上唔上到先。話説尋日食飯嘅時候都同大家講過，我哋呢度有 free range chicken 啲嘢係好 organic。喺泰嘅拳館隔離就有個 organic compost area，除咗啲 compost waste 全部係哇，好環保喎呢度。好環保好 organic 嘅地方嚟㗎。同埋我琴日食嘅 chicken 就喺呢度啦。哇，臭到飛起哇，啊！好臭好臭。OK， 但係就係喺呢一度打泰拳㗎啦。今日我嚟到呢個 Eight Muay Thai 拳館嚟嘅踢館，睇下呢班老師咩料。咁我同佢講，我哋 Chinese 功夫都唔係講少㗎。OK。又落雨啦，好彩有咁多活動玩啫呢度。呢度唔係講笑，但係落雨起上嚟係超大雨啊！ Abracadabra。準備出街，我呢架車污糟到有少少唔想上，好核突啊！好啦，原來係啊，喺對面嘅，佢連住就係3間幾靚嘅餐廳。我哋去嘅 Boost 啦。佢嗌咗好多嘢食咯，大家睇下，佢一個人食呢個三文魚、呢個炸嘅魷魚卷、薯條同埋呢個雞肉嘅 kebab。睇下我個早餐係幾咁健康。我想講呢啲時候餐具就係你嘅阻礙，用手食得，一定要用手。我係 train hard eat hard。真啊！我啱啱食咗一半，但係佢已經 KO 晒嗰5碟嘢啦。4碟嘢。抹緊嘴，又出發，山酒店曬太陽，
Yes。我哋今日突然間發現，我哋呢間酒店喺呢一個 Rahway Beach 呢個區係好方便。我哋本身咧諗住向上行去 Patong 嗰邊就冇嘢啦，但係原來咧落下邊 Rahway Beach 嗰邊係繁榮好多。即係唔係一個大商場嗰種，有啲特色嘅鋪頭仔，同埋有 quality 嘅。頭先嗰間嘢，我試去4個 dish 都好正。呢度食一啲健康嘅嘢食係好低成本嘅，最勁係我哋仲要朝頭早做咗2個鐘頭運動，之後再食啲咁 high protein 嘅嘢。而家就曬太陽，攞啲維他命 C 啦。係健康。曬太陽。我哋而家 on the way 去緊揼骨。頭先曬咗一陣太陽，但係唔係曬咗好耐就走咗，因為嗰度好多蚊啊，幾多昆蟲，係啊，好痕啊，所以都係翻酒店。依家就出翻嚟準備去揼骨。Sosobi 係一間新開嘅 Sosobi 啊，係嘛？好似係叫 Sosobi。Sosabai 啊。Sosabai 見嗰個幾乾淨同埋新，因為呢度附近嗰啲 massage parlour 比較舊啲。即係呢度幾把手喺門口嗰啲咧，入到去坐咗勁大嘅 sofa 嗰啲咧。嗰啲好似好奇怪，可以幫你着走啊！我哋而家嚟到啦，呢間叫做 Sosabai，都幾大間嘅。啱啱已經按完出嚟啦，好舒服。我嗰個簡直係技術精湛，我又驚又唔驚嘅情況底下，俾佢幫我拍埋骨添，仲要拍埋條頸添。跟住我哋下一站就去食海鮮啦。嚟咗布雞咁耐都仲未食海鮮，唔係好掂啦，係咪先？講唔通。我哋只係行咗2步已經被截停。有再大一點有沒有啊？我想再大一點，再大一點有沒有？就你找那個對不對？入園那個一個2龍櫃1500個，1500，一隻，一隻得嘛？我們可以去你們嘅那個200-300，OK 啦，個嘛？啱咁貴，1500沒有得便宜啊，1300可以嗎？一起可以，好，13了這個。還有什麼？等一下一起放那裡。好了好哇，2個大2個小可以嗎？這個要的了，每樣都要得人嘅啦。就這樣吧。1、2、3，對對對。行出嚟啦！走啦！辣椒炒大件啊！同埋頭先出面佢係講普通話咯，所以都幾容易揀。最後4800咯，4款海鮮。試食啲蠔 OK，但係唔係我哋嗰種。佢個樣其實同平時我哋食嗰啲蠔已經有啲唔同。都好食嘅，豬蓉落咩度都好食嘅。跟住呢個沙拉刺身，勁辣，個汁好辣，但係好好食我覺得。試食煎魚，剝咗個殼啦已經。係咪好似好似好好食喎？好好味啊！啲肉質鮮甜，哇！撳落去就知個肉好厚身，好彈牙。拉斯維加斯。呢個車都豬㗎，好咩？唔錯喎呢間，真係介紹俾大家喎。先，我哋2個都覺得好好食。呢個係你夢寐以求，你話你嚟布吉一定要食嘅海鮮餐，好似全程係淨係食海鮮食飽嘅，因為我哋連菜都冇嗌。 5000幾百咯，係啦，5000連埋加工費，一隻超大嘅龍蝦，4隻瀨尿蝦，4隻蠔，仲有啲大蜆添，覺得佢煮得好好食咯，佢哋個煮法都好中式。咁價錢我哋就唔知咩要平咩要貴啦，不過我哋自己食完覺得鋸同埋好食咯。係啦，豐儉由人啊呢個。係啦。我相信好多人睇完都覺得，咁貴咧，俾人揾笨柒啦咁。我唔食啊！我又唔係好多人喺度格價。不過啲海鮮質素係好嘅，同埋啲嘢食係整得好食嘅咯。係啊，咁我就滿意。我哋2個都覺得係我哋喺泰國食過整得最好食嘅海鮮。Anyway，我哋依家準備翻房。聽日要早起身，打我第2次嘅高爾夫球啦，就係打 Red Mountain。Yo，
嚟到我哋曼谷 Day 4啦，係啦。咁咧今日我就打第2場波啦。今次打嗰個場咧就係第2日打嗰個 Lock Palm 場嘅隔離場啫，但係呢個就高級啲，同埋多水多山嘅，咁所以係一個 tricky 啲嘅 course 嚟嘅。咁今日我又自己過去打噶啦。話說琴日咧有一紮咧，我相信俄羅斯人新嚟嘅，咁係好多人就係揸我隔離呢一架大車啊，咁啊勁嘈啊！琴日係搞到差唔多4、5點都仲嘈緊，之後 Helen 要打電話去投訴佢哋先肯停咯，好撲街咯！大佬你唔緊要，你叫埋我啊嘛，你係叫埋我，係你唔好嘈到我啊嘛，係咪先？兩樣都冇做，咁梗係嬲啦！而家就準備出發揸車，大概我諗40分鐘車程。Peace。哇！今日好好天啊，天公造美。呢個係我最期待嘅高爾夫球場，因為呢個品牌 Red Mountain， 之前我喺華欣嗰度打過去個 Black Mountain， 都知佢哋係一個比較高尚嘅高爾夫級高爾夫中東呼吸綜合呼吸中東呼吸綜合高爾夫球嘅 course 嚟嘅，佢哋都比較係高級啦、尊貴少少嘅品牌嚟嘅，所以今日我應該係 expect 一個好好嘅 experience 啊 ，feel pampered。嗱，呢度打18個洞係呢個價錢。好靚啊！哇！哇！頂唔順啊我，有冇廁紙啊？換完一出嚟咧，右手邊就係個 staging area， 就係可以揾我個 caddy 嗰度啦。I'm the last one. Yes. Can I get ice bucket as well? And 2 bottles of water. 開波之前最緊要買齊嘢飲 ，stay hydrated。所以我買咗啤酒同埋水。And I didn't bring gloves, so I'm playing gloveless today. Can I drive or you? No. Only you drive. Yes, yes. Good. Oh. 6, 7. Oh. On the green. Oh, good. Wow. Whoa. Oh. Good. Yes, ball, buddy. Look at it. Yes. Beautiful hole. Yes. Ooh. Yes, Pokemon today. Oh, Pokemon today. Crazy! Yes. I never play anything like this. This is amazing. Lovely. What the fuck is that? I Yes. never played anything like this. Chris, now. Yes. Yeah. Oh, good. 好啦，咁啊啱啱打完18個洞啦，成績都唔係特別好，咁所以我都唔講啦。今次我哋打咗2個球場，呢個球場呢就真係靚好多，同埋好玩好多嘅，難度係高啲嘅。但係2個球場都好玩嘅，泰國啲 caddy 全部都好 nice 啦，咁所以都冇乜 complain 啊。整體嚟講，今次呢個高爾夫球 trip 我係好滿意嘅。咁而家就翻去同 Helen 會合翻先，咁我哋轉頭再講確認卡。會合翻啊！今日係啊，因為我今朝做嘅都係同第1日做嘅大同小異啊，除咗做瑜
家之後食個早餐，再曬個太陽，咁我就冇特別拍片。跟住我哋而家就出發去呢個布吉 Old Town 啊！琴日我哋先諗應唔應該去 Old Town， 跟住我先即刻做下 research， 睇下有冇嘢去先。Put your hand on the Bible, won't you try and say that again? Polygraph it, I'll probably map it. Got an alibi or friend. 係有呢啲咁樣嘅泰式嘅小食啦，跟住之後又有呢啲麵咁樣咯。咦，後面仲有個咁樣嘅湯麵可以自由配搭喎。想講我哋啱啱發現原來呢度係嚟過噶。我一行入門口已經話我嚟過嘅時候，佢已經喺度仲喺度話未啊！上次我哋咧想同 Vivian 揾呢一間咧，我都唔記得咗呢件事情。唔係，所以呢個故事就想同大家講，如果思覺失調嘅就早啲睇醫生，係啦。Seen lightning hit same place twice. Won't say I'm God, but Zeus like. Also the guy with the juice side. Phase Avishai, we cruise. Under the city lights. 講一次先。有一間咧就近我哋而家呢度啲，但係咧佢就遠離最多嘢嘅布吉古城。但係另一間咧就要行10幾分鐘，但係嗰間咧就會向布吉古城最多嘢嗰邊嘅方向嘅。咁你覺得應該去邊間？咁行13分鐘嗰個啦，行下啫嘛。我覺得行下又可以睇下嘢幾好啊。我哋臨尾翻嚟嘅時候先去埋遠呢間啦，因為呢間都好靚，我好想去。好啊，好啊。都有少少遠。請大路。唔係啊，就係話咧，因為咧嗰邊係近啲。咁你想揸車係嘛？我覺得好似揸過去，之後再喺嗰邊行啲。咁行啦，揸車啦，咁我哋 Let's go。我哋而家等緊雨停，就去我哋下一個景點，好似應該都係過雲雨嚟嘅，應該就嚟完㗎啦，係啊。Thinking about them things my mama told me. Courageous heart, it's pumping hard, got cold feet. All I gotta do is jump now. I'm afraid of heights, does that mean I'm afraid of the top now? Feel vertigo. 呢個雞湯經驗到，雞湯好好飲。Gotta make the place I live or trying to go, but I know what it feel like. How I be in this real life. Can't be complacent or complicit. Life's complicated enough. The destination is us. Why don't you go 我想講今日怪事連連，今日嘢第2次，我以為有錄，但係原來冇錄。啱啱已經試食咗個多士，但係竟然冇錄到。Take 2，雲呢拿雪糕，之後加落個多士度嘅多士。多士咧就係搽咗啲牛油同糖，喺度煎輕整濃咗之後，再放埋多士上去燙咁樣咯，咁就外脆內軟，咁都幾好食嘅。咁呢個多士就220泰銖，咁即係大概50幾蚊港紙咁樣。啱啱食完頭先個 French toast， 個結論係好甜，真係好甜。如果中意食甜嘢嘅你唔好錯過。但係間唔時邪我係開心嘅。Yo，我哋嚟到布吉 Old Town 最後一站，身後呢一間叫做 Moments 嘅 cafe。我呢杯 Organic Boost 係咪叫 Organic Magic 啊，好好飲啊！佢係 carrot 加咗橙，再加咗蘋果好似，所以成杯嘢好甜，好正，好飲。啱啱好似係老闆嚟嘅，跟住請咗我哋食咗嚿 carrot cake。係咯，唔知係咪中意我？但係由於我啱啱已經食完個 French toast，我飽到爆 ，Chris 話食，所以決定睇 Chris 嘅。我係請我食，所以我冇辦法，即係人哋對我好，我係會 refuse 嘅，咁我係好 appreciate，多謝佢。咁佢都話叫我試下佢個 French toast， 如果我食到嘅話，我真係會試，但係我唔想嘥嘅。呢個我已經頂晒籠㗎啦，好多料喎呢個嘢。想講呢一個 carrot cake 係好好食嘅，非常之濕潤嘅。頭先同嗰老闆傾偈，佢話係佢家姐嘅 recipe。我試下呢一杯 dirty， 咁睇個分層已經覺得呢杯係一杯好嘅 dirty， 因為佢個分層好清楚，好好飲嘅又係，勁好飲喎呢杯咖啡。係唔係？有呢啲呢杯嘢呢間嘢 OK 嘅。唔錯，可以一嚟。One beauty nap later， 9點啦夜晚。去咗 Old Town 嗰度咧，食得太多嘢啦，我想講。依家就去威啊！我哋早2日食嗰間 Boost Cafe 嗰個旗下另外 Gusto 嘅意大利餐廳，咁佢開到夜晚12點嘅。
係 Red What tuna tartar，我哋好似早兩日都嗌咗個 tartar， 好清新嘅 tuna tartar， 再有啲酸酸味味嘅味道。burrata cheese 再加 pesto 嘅 salad， 好在放低部鏡頭。今次戒咗呢個 sea bass 上到嚟，哇！發現煎得好靚。其實我小弟好中意食魚，因為湯魚嘅小弟。好高級嘅西餐廳，佢個魚係煎到 perfection。呢間嘢我想講係非常之高質㗎，佢哋個老細一定好搭水，因為後面個停車場咧係泊滿晒呢3間嘅客咧，而入邊嘅車係我喺布吉見過最貴嘅車，即係呢度好少見寶馬㗎，入邊最少有3-4架，仲係跑車寶馬或 set 4。其實喺曼谷裏面有90%嘅車都係垃圾攞出嚟撞嘅車嚟㗎。做一百多，但我食意粉，肉醬意粉，跟住佢另外就再 on the side 俾多啲芝士我。咁我梗係落埋落去啦。Spaghetti Bolognese 都係一個 comfort food， 因為話説我細個嘅時候，我媽唯一識煮嘅西餐就係肉醬意粉，就係用金寶湯嘅肉醬意粉撈嘅肉醬意粉。用我阿媽嘅 interpretation， 所以當中係有福建嘅文化滲咗入去嘅。但係其實呢一個都差唔多味，有少少似嗰個金寶湯。咁有少少咬口咁樣，幾好食唔錯。The next day。Yo， 係啦，咁啊頭先就食完個早餐啦，而家就喺酒店嘅一個角落頭咧。話咁快5日4夜嘅布吉之旅，今日就係最後一日啦。咁我哋今日咧就1點45分機，咁所以咧基本上我哋執嘢，跟住就出發去布吉機場噶啦。咁我哋下一站咧就係會去曼谷嘅，同埋咧我哋會到時會合翻 Jessica 同埋姚師傅。記住留意埋我哋下一集啦。都想講下我哋對呢間酒店咩感覺嘅。我哋最滿意就係呢間酒店，亦都係因為呢間酒店令到我哋重新喜歡布吉。因為我哋一開始嚟嘅時候都係度諗緊，又翻嚟布吉啲嘢又舊，差唔多嘅啫，仲落雨添。嗰陣時已經係，但係最後 surprise 我哋最多嘅就反而係呢間酒店。中意做運動嘅觀眾咧，就真係可以嚟試下。佢最正咧就係全個禮拜咧55堂 group class， 咁就包羅萬有嘅運動啊。咁如果 for 一啲喺香港工作壓力好大，運動啊健康啲咁樣生活翻1-2個禮拜咁樣嘅話咧，呢間酒店咧真係相當之唔錯。咁而且咧佢裏邊啲餐廳質素都好高。呢度有3間餐廳啦，我哋試咗2間。第一晚咧就試咗佢間 Chica， 真係一個 Mexican Thai food 嘅餐廳嚟嘅。佢每一日咧都有少少主題嘅。嗰一晚就係 live music 啦。咁佢有時候咧就會做啲 buffet 嘅。跟住佢個 gym 又超大啦，有3層咁高。個 spa 又唔錯咯，我都試過啦。咁所以總結嚟講咧，我哋2個都好中意呢間酒店，好中意呢個 lifestyle， 好似回歸翻去一個簡單嘅生活，同埋可以做多啲運動，個人健康咗咯。佢又打咗2日波，跟住又同我一齊去做瑜伽。希望你哋大家中意睇我哋今次呢條片啦，我哋都幾中意嚟泰國嘅，咁所以如果你中意嘅喺下面留個心心俾我哋。咁今集下次都想去下清邁，講咗幾年，但係最後都冇去過。好啦，咁今集時間差唔多啦，中意我哋嘅朋友記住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like 同 share 我哋嘅片，我哋下集再見，拜拜。 Peace，曼谷見，記住支持 Coast Coffee， 支持 Div， 支持我哋，係啦，拜拜。 Under the city lights, wherever the wind go take us. If it's good, we make it contagious. Said we vibing, laying on black sand beaches, thinking of what life teaches. So glad ain't fall from the deep end. Said we vibing, under the city lights, wherever the wind go take us. If it's good, we make it contagious. Said we vibing, laying on black sand beaches, thinking of what life teaches. So glad ain't fall from the deep end. Said we vibing. Even when the days feel low, faith's gonna have that glow. Already moving where they ain't think I go. Never show your hand or fold. Keep that poker face shining. Keep that hope and faith and face the fire. Ain't no trace of hate that you can find. If you say I'm hating, then you lying.